呢個張嗰啲人。Okay, let's go. 好啦，開波，限我自己6分鐘先搞掂，其他就唉，好嘥時間啊！我想問觀眾樣嘢，知道可唔可以喺下邊留言咧？就係抽完呢字本應該唔使用 VIP 都得啩？唔使嘅話，我而家儲翻啲鑽石嚟抽。點魔鑽本就貴過魔攻法啦，我覺得啲獎勵好多咯。連魔力有3萬強化點，同埋魔攻3萬強化點，連魔力就50萬，俾得100粒鑽石啫喎，唔使好多咩？抵到爛啦！連魔雖然魔攻係有紅魔槍、魔膏用，不過炎魔所有獎勵合拼應係好多㗎嘛。3萬強化點，50萬強化點，差100粒鑽石。仲要連波嗰把散彈，魔攻就半年兩個角色有半年用，連魔就咪永久，差好遠啦，唔係咩？係人聽到之後應該會儲炎魔咯，除非啲人抽炎魔覺得想攞把惡魔弓咯。唉，呢個位大師呢個普通嘅大師級客夫，我就係玩過少嘅，就係去過一次終點。之前自己玩咩時卡位，咩時候卡住啫？哇！實唔係系統問題啦。之前自己玩嗰陣時就去咗終點啦，單人嗰陣時大冇拍，諗住試先。喂，
該就到啦。OMG！完之前個到終點，嚟終點，終點在眼前，跌落去都冇所謂。好啦，跑完，好似有啲殘忍都係冇。拜拜。